嗱，而家咧我咧就介紹大家咧整一個乾燒伊麵。咁呢個乾燒伊麵咧就真係好好食㗎。咁我老公咧就話好食過酒樓嗰啲啊。咁因為佢咧整出嚟就唔肥嘅。咁其實都好簡單嘅啲材料。咁以2個伊麵計啦嚇。咁咧我哋咧就係落2湯羹嘅蠔油，大半湯羹嘅老抽同埋麻油。咁就材料咧就係落啲我就買啲片裝嘅切片蘑菇啦、韭黃啦。咁佢咧就要用8安士嘅上湯。咁其實我哋咧就唔使落上湯㗎。咁我哋咧用8安士嘅水加雞粉去煮完之後咧就變上湯㗎啦。咁點樣整法咧？其實就好簡單嘅。咁我哋首先嗰啲伊麵咧，我哋咧就係出水先啦，出咗等佢唔好咁肥先啦。咁我哋抌落啲滾水度，就浸一浸去，浸晒啲油出嚟先啦。咁佢就冇咁肥，煮出嚟咧佢就唔肥㗎啦。咁樣我哋咧目的都係想浸咗啲肥油出嚟嘅啫。浸一浸淋去，浸淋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撈上嚟啦。咁然後咧就即係剪開佢，等佢冇咁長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咧起油喎，即係落少少油起油就得㗎啦。咁落油咧，咪灒啲酒嘅同時咧，就倒埋啲上湯同埋啲蠔油啊、老抽啊、麻油啊，倒落去煮完之後咧，就倒啲伊麵落去索汁啦，一路咁樣兜啦，兜到去咧啲汁收晒啦咁滯咧，咁就揼埋啲應該係咁講，起油喎，就灒酒落啲上湯，落完上湯之後咧，就落啲調味，落完調味之後咧，就落埋啲草菇啲蘑菇落去索下汁先，索完汁之後咧就揼埋啲伊麵落去索晒當兜到啲水將近冇嗰陣時咧，就落埋啲韭黃，咁就兜幾兜就可以上碟啦。你都可以試下，真係好好食。